尊嚴比麵包重要咁樣咯。其實我就諗起咧，即係我哋香港人咧，成日都係諗住咧出嚟即係遊行行兩步啊，示威又揈兩下咁樣就可以有改變啊咁樣。咁但係其實呢一個對我嚟講就係即係爭緊一啲決心咯，即係嗰種係我一定要推到去一啲改變嘅嘅決心咁樣。係啊，抗爭固然要代價啦，但係自焚亦都十分之唏噓。係啦，呢一點即係我哋都係即係呢個最後一步啊！真係咪先？其實真係無可奈何之下，冇得揀嘅情況之下，先至會覺得我生命都唔要啦。係啊，咁其實咧，即係我哋香港咧，成個社會裏邊咧，其實好慘嘅，就係我哋每一次得到嘅民主咧，都係由上而下咁俾我哋。我哋真係冇一個歷史習慣係話去試下自己付出代價而換得民主嘅。其實咧，即係呢一種即係匿名用一個群體嘅方法擺上《時代週刊》嘅封面咧，之前咧都用過好多次噶啦。係啦，有一年咧係直接係 You 你就係啦，你就係風雲人物。我覺得幾懶啊嗰次真係，係啊嗰次咧去到好誇張。之前 bloggers 都仲有啲嘢啊咁樣，跟住之後 You 嗰次我真係覺得哇咁咩都得啦，不過你唔話 people 咁樣。大佬如果夾埋今次嗰個 protester 嗰個對讀嘅話咧，又似乎讀到啲嘢出嚟嘅喎。係啊，我其實諗下咧，我冇 share 呢一個即係新聞出嚟嘅，因為我諗下就覺得其實即係你 Time 覺得 protester 係呢一個風雲人物，而且佢揀嘅例子咧都係中東嘅例子啊嘛。咁其實好明顯啦，就係即係遙遠嘅他方發生呢一啲咁嘅革命，咁啊同美國本土咧冇乜關係嘅，好似好唔關你事，好浪漫化咁樣。而且最重要就係其實美國咧一路都好想染指中東嘅事務噶嘛，咁其實主要就係中東石油啦。係啦，咁其實咧佢哋嘅變革就正好為西方社會提供咗一個介入嘅機會啦。而我自己嘅睇法咧，就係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太過開心啦呢件事，即係固之然就有少少沾沾自喜啦，同各位一齊沾沾自喜。咁但係另一方面，我覺得其實有啲擔心嘅，因為即係《時代》雜誌係一本咩雜誌咧？咩雜誌啊？暢銷雜誌。嗱，固之然啦，但係佢暢銷之餘咧，佢亦都係一個新聞大財團底下嘅一份刊物嚟噶嘛，咁你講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其實佢嗰個取向本身就係指向緊一啲維護翻佢自己利益嘅嘢噶啦，即係例如財團利益啦呢一類型嘅嘢。咁點解失驚無神又會報 protester 嘅咧？咁我自己有個睇法嘅就係，佢其實覺得你冇構成威脅咯。係啊，同埋一個好奇怪現象咧，就係即係你美國啊佔領嘅運動啊，而家如火如荼啦，係咪先？到處都有，唔提嘅喎，冇乜點提嘅喎。咁會唔會係因為覺得佢冇 make 到 change 咧？我覺得係如果佢真係 make 到 change，然後咧動搖到美國資本主義嘅制度嘅話咧，時代雜誌就更加唔會報佢哋作為一個即係風雲人物。你兩個咧，我就睇你兩個咧，就觀察到啲咩？第一陰謀論，第二咧就講出身。波仔已經透露咗佢嗰個左派啊草根出身嗰種，你哋呢啲資本家開嘅雜誌嗰個係死啦咁，用出身去判斷人啊！你哋唔係純粹用出身去判斷人啊，而係你明知道佢嗰個取向係維護資本主義利益噶嘛，而家係敵人讚你喎，大佬，敵人讚你都用沾沾自喜，你仲覺得自己做得好，你冇嘢啊？同埋咧，其實對比睇下咧，小華你就會發現我哋呢個其實都唔算好陰謀論嘅。你望下其餘嗰幾個，除咗艾薇薇 ，OK， 艾薇薇咁啊去做即係風雲人物，我都覺得真係開心啦，係咪先？希望佢呢啲嘢係可以幫到佢，即係而家唔好再受呢個牢獄之苦。點會咧？只會相反嘅。咁當然啦，係人都知。咁但係你望下有阿王菲嘅喎，邊個王菲啊？講清楚啲。有呢一個阿 Kate 嘅喎，係嘛？即係英國啱啱即係令到我世紀婚禮啊嘛。佢係阿太子妃係啦，死我啫。係啊，阿太子妃嘅喎，咁而且太子妃點解佢可以成為風雲人物？好簡單嘅啫。我真係笑到收唔到聲。Kate 嗰都係王菲，即係查理斯亂倫。哇！跟住係 Kate 滿腦子都係啲騎呢嘢。係啦，我講翻先，點解佢會成為風雲人物咧？即係唔係佢做啲咩 change 而係佢咧係一個 fashion icon。簡單啲嚟講，就係呢個風唔風雲人物，似乎都係用曝光率嚟計算嘅噃。係啊，呢個係我估係有一個咁嘅情況啦。但係咧，我同一時間咧，我覺得大家都可以觀察咧，我哋而家呢啲80後青年，即係你兩位啊，即係第一你唔係，即係如果係我就管唔住你哋啦。呢啲時候我哋係唔應該咁樣講嘢。唔好扮嘢啊你！
扮乖，即係你嗰個，即係你哋嗰種情況。第一咧就係咧就好驚，即係好介意俾人稱讚，好睇咗邊個市民讚我好開心㗎。係啊，我都唔知幾想我爸爸媽媽讚。你點解唔覺得？即係點解唔覺得時代雜誌係市民啫？聽眾讚我都好開心㗎。係啦，要啲識嘅人讚，要啲原本已經中意你嘅人讚。我都話嗱，時代雜誌嘅記者或者編輯啦，佢哋自己行出嚟，代表佢哋自己讚。我無任歡迎。哇！呢我啲就只代表自己嘅邏輯，但係當你作為一個雜誌體現出嚟嘅時候咧，呢樣我覺得係危險，而且必須要小心嘅。因為唔單止係敵唔敵人嗰個問題咁簡單啊，而且另一方面就係，喂，佢係企喺另一個利益立場嘅喎，佢讚你咁得兩個可能性嘅啫。第一，佢覺得你一啲都威脅唔到佢。第二，佢想拉你過嚟。不過我又咁嘅，我冇話波仔咧咁覺得，即係時代雜誌呢啲左搖右擺嘅港女。唔係，我咧只係覺得即係如果呢件事咧可以扭轉一下咧，即係市民對於示威者嘅睇法嘅話咧，咁我又覺得咁我都唔係好介意你讚嘅。不過我覺得作為即係行動者咧，要時刻警惕咯。即係你諗下而家香港市民即係喐啲就鬧行動者㗎咯喎。咁如果佢講而家時代雜誌都話呢個 protester 係風雲人物，咁我會唔會即係諗多少少話扭轉少少睇法？會唔會諗多少少咧？就香港市民要睇多啲時代雜誌先，好慘大佬！我哋仲睇緊忽仔噶嘛？你係咪講時代雜誌？中文你睇啊，真係中文報紙有報㗎。係啊，真係好彩，淨係得蘋果日報報咯。同埋我而家懷疑啊，我個微博咧成日登入唔到啊，就唔知係咪因為講過呢個時代雜誌即係抗爭係啦，已經今日不停咁登入唔到咯。咒語嚟嘅喎，輕機咒嘅呢？係啊，真係其實所以咧，其實你見到嗰個情況就係，我覺得其實即係香港而家嘅狀態咧，其實同即係國際社會其實係有啲割裂嘅。即係我就冇兩位咧就咁即係小心警惕啦。即係呢啲嘢，正所謂有人讚周家傑成日俾人叫靚女啦，即係咪先？有人叫好過冇人叫啊，係咪先？雖然叫咗唔代表開心嚇，唔該晒咁樣，係啦。咁但係咧就即係呢一樣嘢，我估其實重要嘅係我哋點樣將佢化為一個力量咯。即係其實哇，有人讚你靚女咁樣，你究竟係即係反而好憎佢啊，或者睇我睇翻你唔配讚我靚女，你睇波仔你頭先就已經即係頭先表現咗一種港女心態，點講你唔配中意我嗰種咁嘅狀態咯。原來你係港女，好叻咩？你估我講真嘅？我講笑啫嘛嗰啲。係咯，即係呢一個即係其實我哋而家啲青年人咧，其實係好清醒嘅，即係呢個時代雜誌呢一種咁樣嘅即係暢銷週刊啊，睇法咧都係唔可以咧，即係咁輕易咁取悅到我哋香港呢啲即係過分清醒嘅青年人㗎啦。不過咧，關於呢個抗爭者呢個題目，我相信我哋節目會繼續傾落去嘅，唔同主持有唔同嘅睇法，大家聽晚可以繼續期待。